狀師。佢想做個出名嘅狀師。有機。我鍾意食有機嘅菜。笛。佢識吹笛㗎。酸微微。啲檸檬茶酸微微咁，幾好飲。女權。佢好支持女權運動。田螺車。今日好多田螺車喺度開工，好嘈啊。裙腳仔。佢咁大個人都仲係裙腳仔，乜都問阿媽。夠照。唔使驚，我夠照㗎。話實。我話實會幫你搞掂佢。巴女。嗰間酒吧嘅巴女幾靚女㗎。啊。烏鴉好嘈。遊花圈。佢成日喺商場遊花圈，都唔知做緊乜嘢。